大家好啦，咁又嚟到呢個窮到窿想成富嘅今日啦。咁今日發生咩事咧？就係 Apple 嗰邊咧就覆咗我啦。咁就我而家要登記嘅 developer 啊嘛，跟住就將我寫嘅 Apps 掉上去賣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企劃啦，咁樣啦。發達大計，咁我幫我叫窮到窿想成富大計啦，窮到窿想成富大計啊。咁咧就今日佢就覆咗個 email 俾我啦，咁就話個地址要有地址證明啦，同埋要政府信啦。咁因為我原本報俾佢個地址咧，我就真係印象中就真係冇政府信啊，咁所以就轉咗另一個地址就有政府信㗎啦，咁樣啦。咁都補翻啲招俾佢啦。咁而佢又都有覆翻，又叫我再補多次個身份證。我其實我唔係好明嘅，但係就冇所謂啦，照補啦。咁最緊要佢真係堅係 Apple 嘅啫。咁佢咧補咗文件嘅話，補咗招之後咧，就係2個工作天就覆嘅。咁而家就等佢覆咯，冇辦法，都係好被動啦。咁所以 email 就 send 咗跟住做又做晒，錢又俾咗。咁嗰個developer program 咧就係1年嘅，就700零蚊啦，即係200嚿水港紙啦嚇。咁啲 Apps 我都有定價嘅，但係我就首先因為我未行到後面嗰啲步驟，我唔知道掉啲 Apps 上去賣嘅困難度有幾高啦。咁亦都 account 都未開到啦，唔知喺邊個位會卡蛋啦、卡關啦，同埋唔知搞幾耐啊呢件事。係咪因為我嘅生命周期都有限啦，同埋個錢財周期都有限啦，所以即係好多嘢夾啦，好多嘢夾啦。亦都希望可以盡快，但係都難嘅，因為始終你控制唔到佢幾時批，好多嘢。譬如你掉啲嘢上去，咁佢係咪要睇下你啲曲寫得好唔好啊？係嘛？會唔會有啲咩警廣啊？即係佢都要 check 噶嘛。我唔知人手 check 定 AI check 啦已經。咁但係你 AI 定人手你都要時間啦，係嘛？咁 back and forth 一來一回，一兩個 back and forth 其實就唔係剩翻好多時間。咁但係而家咧，我都日日寫 Apps 啦，日日寫曲身體好。咁我而家每一日都會寫一個 Apps，每一日都會有一個創意出嚟啦。咁都希望可以累積到一啲嘅技術儲備，咁一次過掉出嚟啦。咁未來唔知啊，因為我都唔知 Apple 嘅政策係點，或者我都冇啲朋友係 Apple 嘅 developer 擺喺 App Store 賣嘅。咁我都係即係攞隻石頭過河啦，咁樣啦。咁亦都希望可以跟住明天會更好啦，或者希望真係成功到啦。咁都係啊。咁因為時間有限啦，時間唔等人，你拖唔到好耐嘅條數都話。咁係咁啦。咁好啦，咁就希望成功啦。咁好啦，咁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咁繼續記錄下次嘅事啦。